今集 William 帶你哋嚟睇九龍嘅特色單位，3房1套加埋個特色天台。你喺好多地方呢會見到2房嘅價錢，呢度就可以買到特色單位噶啦。咁呢度係邊度呢？呢度就係勝利道。由門口位置入到嚟呢，呢度係客飯廳。我嘅右手邊呢，就係佢嘅浴室位置啦，擺咗好多雜物嘅，唔好介意。右手邊呢度呢，呢度係其中一間房間啦。咁而隔籬呢個位置呢，就係露台嘅位置咯噃。露台一望出去呢，我哋就已經望到獅子山噶啦。入房間之前呢，我哋會經過呢一個內置樓梯先嘅，一陣間先上去睇下。好啦，沿住走廊行埋嚟，第一個位置就係廚房啦。廚房嘅所有櫃呢，都係用咗呢個親膚質感，摸落去呢非常之舒服。咁而佢呢個色調呢都相當之高檔噶，做咗呢一個電磁爐 Miele 嘅膠樓標準，呢一個角窗係可以睇到 ICC 圓方噶。沿住走廊出翻嚟，我哋第2間房搬走晒啲嘢，係咪乾淨好多呢？主人套房佢都係做咗個企缸嘅設計，而房間呢一度呢係做咗個對流窗，呢邊個窗口都係望翻頭先圓方嗰邊嘅位置嘅，而呢一邊呢就做咗個露台仔。哇！呢個露台望翻成個九龍嘅景觀，非常之靚。樓梯至中設計，咁就唔會嘥到你成間屋嘅任何位置，但係就會將你嘅天台分開咗2邊。不過雙邊天台都係你一人使用，簡直係270度嘅景觀啊！遠處嘅海景，再加埋呢一個 ICC 對面海嘅 IFC， 九龍嘅景觀全部喺晒呢一度。所以你話，如果今日我用呢一個價錢買到咁多樣嘢喺手嘅話呢，你話抵唔抵呢？好啦，咁今集呢一個頂樓連天台特色單位呢，就介紹到呢度咯噃。如果你有興趣上嚟睇嘅話呢，留言話我知。我係 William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